數爛銅爛鐵爛膠枕爛膠鞋爛衫褲，二手女人都收啦喂！數爛銅爛鐵爛膠枕爛膠鞋爛衫褲，二手女人都收啦喂！點會有個爛嘢工？咩收爛？二手女人啊，收女人呢個，對唔住啊，有睇睇咩？數爛銅爛鐵爛。即係等於俾啲男人食過之後要飛呢啲嘅二手女人啊！差唔多啦，差唔多係咁啦。提你一表人才啊，真係有啲料到啊！嗱，不過我提你都係我有件寶貝不過提咧咁夠意濕會阿件靚貨噶啦。咩寶貝啊？咁巴閉仲有我收唔起嘅？佢肯定收唔起，肯定你就知啦。屌你老味，依家你係咪睇我唔起？睇你有冇嘢就知啦。冇嘢？你依家睇我有冇嘢啦？有冇料到啦？咁咪有啲料到，不過你呢條嘢呢同我條嘢冇得比嘅，係嘛？我條嘢係祖傳嘅，我阿爺個爺傳落嚟嘅，我話俾你知啊。係好點啊？係啊，祖傳嘅，係嘛？絕對係你條嘢換攞呢條嘢，我話俾你知，幾百年嘅啦，你知啊？你嗰啲真係鹹菜嚟㗎，唔係嘅。屌你呢條底褲，值咩錢啊？我呢條底褲穿咗廿幾年啦，未換過㗎，仲有啲味道添啊！仲值錢你嘅。好嘢，你真係人才。你叫咩名啊，老細？我叫咩名？我唔係死人收垃圾嘅，我叫朱玉榮。朱玉榮，嗱我睇你一表人才，口才又幾好。你聽日咁啦，朱玉榮，你唔好收爛嘢，你跟我拍嘢。拍嘢？係啊。係咪做明星嚟㗎？同你肯定大明星咧，做到話俾你知啊！知啊？我就同埋你拍抖音，先嚟拍抖音，跟住就扶你上嚟做大明星，係咪㗎？係咪真正嘅先？係啊！聽日開始你跟我，係咪啊？叉叉地啊！咁啊唔要呢條車啦，得啦，我都係跟你啦。好，嗱一於係咁啦。咁你叫乜嘢啊？光頭華啦。光頭華話，我叫張榮啊。10幾萬人都知道我叫光頭華啦。係啊。嗱咁啦，嗱，俾啲誠意嚟。你跟我揾食喎，等於。咁啊，俾啲誠意嚟啊！咁啊，算啦，反正同你撈啦下次幫我以後幫我揾多幾條翻嚟。好嘢，一於係人才。OK，收行啦。好，聽日俾你多個嚟開工。好，而家飲啖茶先。